好啦，嚟到今個星期嘅在商言商啊，咁啊，熒光幕另一邊咧就有 Alan。Hello Alan。Hello，各位大家好啊！我就有一個自己嘅迷思啊。點解？因為之前咧，其實我喺 Brighton 咧都有啲朋友啦，咁都有同啲朋友傾開，咦，開下啲鋪頭啊，揾下啲生意啊咁樣。因為點解咧？我哋做送餐噶嘛。係。咁其實最好做就咩咧？就係做翻食肆。OK。咁嗰時我哋同啲朋友傾開偈，咁又唔係餐廳，即係做外賣啫。外賣嚇就點咧？我哋就諗住咧，就同啲開，曾經試過傾過一個嘅，就係佢本身開到凌晨4點嘅一個餐廳，係佢又可以去到凌晨4點嘅現場食嘅牌嘅。OK。咁啊同佢傾，咁啊佢就話 OK 嗱，我收你幾多錢？好似我冇記錯，唔知15磅定2000磅咁啦，一個月。係。咁你就可以喺我哋呢度咧，就我俾個架餐你，有個煲，有個嗰啲 gas 爐咁樣。係。咁我哋個 idea 就諗住做咩咧？賣類似午餐肉蛋出前一丁嗰啲咁樣咧。哦，餐蛋麵。因為凌晨咧，你知有陣時冬天而家咁樣啊，冬天嚇你知有時有啲後生仔、大學生咁樣讀書讀到好夜，哇！如果佢亞洲人嘅整碗麵幾過癮啊，係嘛？哦，就咁樣諗嘅。咁後尾計嚟計條數都計唔掂啊，就係個 cost 嘅問題啦。即係茶餐廳加餐蛋麵咁樣，就咁餐蛋麵啫，或者餐蛋治咁樣啫。咁啊後尾計嚟計唔掂條數，點解咧？因為究竟係因為其實你知麵咧最大鑊就係你送餐嗰個唔係即刻送你個餐噶嘛。哦，兜到9里咁遠，兜嚟兜去，兜完之後，就算由 Brighton 市區上到大學嘅嗰個出前一丁，變咗扁踢丁啦，係咪先？大家食開丁就知㗎啦，係咪先？就算唔好話丁啦，普通麵啊，即食麵你都死啦，係咪先？咁後尾就計唔掂。好啦，我就想問下你啊，點樣去計嗰啲嘅 cost 啊？譬如燈油火蠟啊、人工啊、租金啊嗰樣嘢。嗱咁其實可以咁樣計法嘅。嗱首先我哋講翻啲個麵啦。你麵嘅出品，你係擔心佢送餐之後就太腍啊咩咁其實唔關個 cost 嘅，係你嗰個出品嘅問題嚟嘅啫。咁嗱，我以前咧見過嘅有啲咧外賣麵嘅拉麵鋪咧，係麵還麵湯還湯，然之後料還料咁樣。咁樣整，咁你翻到去屋企就自己倒埋一碟，咁你就可以一碗麵啦。咁可以解決到嗰個即係出品嘅問題嘅。咁當然你呢個解決個 cost 就好大啦，嗰個盒好貴嘅，因為係啦，你就變咗個成本增加啦。咁你就要計翻你嗰個成本，然之後你唯有就將嗰個收費拉高啲咯，咁樣就但係拉高啲就覺得喂嗰件嘢值唔值得人去買咧？咁樣就出前一丁可能賣20蚊、20磅一碗嘅，咁你點搞啊？凌晨係啦，啲靚仔未必食啫嘛。係啊，20磅或者出前一丁咁樣，咁你就難搞啦。咁好簡單，你諗下嗱，你諗下一個普通麵、餐蛋麵，你12-13磅一定起碼冇走雞啦，係咪先？係。啱啊！你普通咁堂食都12-13磅啦，差唔多啦，係啊。係咪先？堂食都12-13磅啦，好簡單嗱。你凌晨外賣外賣個兜，如果頭先你話要分上嘅湯還湯，麵就還麵加餸咁樣，咁你嗰個兜，我諗起碼值2-3磅噶啦。隨時唔止添，因為嗰啲兜同你一次過倒晒落去，嗰啲兜又唔同噶嘛，係咪？係。咁你嗰度起碼連埋嗰個原底你堂食嗰個又12-13磅加2-3磅，即係15-16磅噶咯喎，淨係呢度都15-16磅喎。另外通常嗰啲鋪頭就點咧？平台嘅單又會 mark up 噶嘛，mark up 都大概15%-20%嘅，因為平台食咗你價噶嘛。係，因為你所以你就 mark up 收單咯，係啦，即係話可能你15磅嘅嘢咧，你要賣可能係18磅啊，甚至乎去到20磅咁細啊。咁所以其實即係我哋計過條數，咦，真係喎，20磅
食唔食啊，大佬？我係啊，自己都未必食啦。 20磅我走去食碗麵咁就唔划算啦，咁樣就我不如自己買啲蛋，買啲出仔啲自己煮好過啦，係嘛？係啊，即係你將嗰個價錢係逼到啊，我都係放棄啦，唔會幫襯啦。咁其實呢個都唔屬於計個成本嘅問題嘅，咁樣就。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去睇翻個成本嗰個問題咧，就係話譬如你頭先所講啦，鋪租啊，燈油火蠟啊，然之後尤其是如果你做飲食，你個料啦，你嗰個貨錢啦，係啊，飲食就好蝦人搞嘅呢樣，我覺得好飲食咧係一個極唔公平嘅行業嚟嘅啊！賺得唔多，又賺得唔多，但係咧佢咧俾錢嗰一刻咧係你真係成件事搞掂晒先至俾錢，食到飽晒先至俾錢啊！係。所以咪會有嗰啲大乜出現，係啦。但係當然，但係呢個行業咧就係比較簡單地去做嘅呢件事就，即係如果你話細餐廳、茶餐廳嗰啲，你可以即係唔會話太過難去 set up 就可以去做成呢件事嘅啊。係，同埋有啲人就話，因為始終食只係一 lead 嚟噶嘛，你係啊。點樣都要食噶嘛，係嘛？你唔能夠餓噶嘛，餓唔到噶嘛，所以你做食肆就一定係同埋個 cash flow 就會大咯，即係每日都有 cash flow 翻。係啊，要做量咯，你就唔係話真係要揀一啲生意嚟做咯，同埋係爭取時間。你開門就有生意咯，即係你要開門就 make sure 就有生意。所以其實你成件事計埋咧。係你要知道你每一日要做到幾多碗麵咁樣。係啦，因為我哋嗰陣時就啱啊，你講得啱啊。因為我哋嗰陣時計到就點咧？嗱，大概我冇記錯，因為呢件事都3年前㗎。係。大概一日要賣到生意額係200磅。OK。200磅。咁頭先條數就係咁計啦，20磅一碗麵。咁即係每一日起碼要賣到10碗麵，先至叫做 cover 到嗰個 cost。係。咁好啦，我哋其實實際上我哋可以做到生意嘅時段係幾點咧？由晚黑嘅11點去到凌晨嘅4點嘅啫。即係呢5個鐘頭裏邊賣唔賣到10碗麵，就咁樣計嘅條數。係啊，咁你要衡量呢個做法得唔得啦？你得嗰幾個鐘頭啊，然之後係啊，我哋就心諗，哇，1個鐘頭賣2碗麵都可能好難嘅喎。咁後尾結果都係擱置咗嘅。咁亦都嗰間叫做即係可以有排開到凌晨4點嗰間鋪頭咧，都其實佢都做咗，再做多大概1年半載都捱唔住啦，佢都係嚇，佢自己都執埋。難咁啊，係啊，因為始終。喺凌晨咧，啲外國人咧，佢哋都唔係咁中意食嗰啲咁 heavy 嘅宵夜嘅，佢哋最多都係整薯條 cheese，即係有啲喺 cheese 擺喺面度嗰啲咧，嗰啲薯條咁就算噶啦嘛，吉好似我哋吉魚蛋咁啫嘛，其實佢哋受眾唔同咯，即係如果你話呢件事嘅，你擺喺一啲香港戲院隔離嘅咁樣，咁可能唔曬啦，好正啦，咁樣就係啊，咁樣。但係睇完午夜場嗰啲，而家仲有冇午夜場？唔知應該冇，係啊，應該冇，係咯，係即係所以就計個 cost 咧，其實都幾頭大嘅嚇。咁啊，所以就係咯，都要計翻點樣去每一日幾多個盒啊，賣到幾多個啊？你嗰個盒幾多錢啊？你嗰啲內價啊、成本啊、卡各方面咧，其實仲有一樣嘢㗎，仲有一樣嘢咧，好多時咧嗰個數字唔會擺落去嘅，或者有啲人係忽略咗擺落去啦。就係咧，你嗰個本身擺咗時間落去嗰個人工啊。哦，我哋嗰陣時都計埋㗎啦，喺嗰個200磅裏面計埋人工㗎啦。係。即係個人工，所謂人工係真係做嘢嘅人嘅人工。係啊，係啊，因為我哋真係會請人嘅，因為我哋負責咧，我哋嗰幾個車手咧就負責送餐嘅，因為我哋咁樣咧先至可以叫做保證到我哋係最快嘅時間送到個麵出去。
係就唔會，你知人哋啲送差咧左兜右兜噶嘛，做完呢個平台先再送嗰個平台，你唔用平台送，自己送咁樣。係佢平台有一個選擇嘅，就係你用平台司機定唔用平台司機，淨係用平台嘅啫咁樣。係咁，但係另一個問題就衍生啦。如果你用自己司機嘅話咧，如果個客一投訴嗰樣嘢有啲咩爛咗啊，有啲咩乜問題咧，自己解決，咁一定自己食㗎啦嗰條數。係啦，一定要 refund 㗎啦。但係如果你用平台司機，你影晒相有成咧，咁就基本上refund 嘅機會好細嘅。即係平台唔會屈你錢啦，變咗。係。咁所以我呢條數我都係計唔掂嘅嗰陣時就係。係啊，都幾多呢啲平台嘅蠱惑嘢咧，即係其實冇嘅。咁本身個平台都係自己一門生意嚟嘅，去保留翻自己嘅風險嘅啫。係咁，當然。咁但係站在即係個合作商嘅角度嘅，就都要保障自己喎。調翻轉個合作商。係啊，咪 even 翻咯。即係其實就好多時你要用到個平台嘅，咁佢就想唔想 take 一個風險，去將個風險降落去嗰個使用者度。咁其實係一層搭一層。咁係最終邊個去承受呢個風險咧？咁樣就要計翻嗰個數字啦。係冇錯。咁啊，今集在商言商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下個星期睇下有啲咩嘅話題可以再同大家分享啦。好 ，thank you，好 ，thank you，Ella，唔該晒，拜拜，拜拜。